只要視頻拍得好，下個富婆就係我。今日打卡英倫花園實用型4房，走睇樓。而家我哋跟住鏡頭嚟睇下呢個單位126方4房，保養咧非常之好噶。你睇下2007年入伙到而家係標裝交付嘅，佢餐客廳一體化，雖然唔大，但係都會夠用嘅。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嚟睇下我哋嘅休息區，房間1、房間2，佢每個房間咧都好方正嘅，而且採光好好噶。呢個係房間3，呢個就係我哋個工位啦。最入邊咧就係我哋最大嘅主人套房啦。佢個景觀咧非常之靚噶啊，有泳池景，而且樓距咧係比較闊落嘅。最關鍵佢仲有獨立嘅衣帽間。間屋最大嘅亮點，我哋出露台嚟睇下，非常之靚嘅園林景觀，而且係南向嘅。樓下就係泳池，而且呢個英倫花園位置咧非常之優越吓，500米生活商圈，我哋過馬路就係順昌1+1大潤發，對面就係我哋嘅幸福中心同金融中心。呢間4房咧，現時係英倫花園唯一在售嘅4房單位。如果你近期都想揾英倫花園嘅單位嘅，評論區留言@我睇樓。